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健康大使杜大偉啊。今日推介嘅產品就係呢一個啦，日本星康力嘅破壁小球組素。嗱，呢個小球組素咧，其實係對腸道非常之好噶，而腸道咧亦都係直接影響免疫力嘅。而呢個小球組咧係日本人咧最常食用嘅健康產品嚟㗎，佢更加係腸道嘅 superfood，非常之好嘅，同埋佢啱好多年齡嘅人士服用啦，幼兒啊、成人啊、長者，甚至乎孕婦咧都可以食嘅，非常好噶。佢可以保護腸胃啦，增強免疫力，仲可以抗衰老添，所以絕對係正嘢嚟嘅。嗱，平時市場價係288嘅，今次我哋健康博覽價只係229，仲有禮物送喎，所以記得嚟我哋21攤位揾我哋啦。日本星康力小球組不但止可以有效保護腸胃、加強免疫，更加有助於細胞健康、預防病瘤，做到抗病、抗衰老的全方位健康食品。現在市場零售價288元每盒，健康博覽期間只要229元每盒，仲有禮品贈送，千祈冇錯過啊！